去拍深色嗰條咯喎嚇，咁啊淺色嗰條咧應該係另外一條片啦嚇，咁啊出2條，個價錢都係一樣啊嚇，呢個2條我都入得都幾抵下，經濟實惠，8mm 同樣8mm 長度應該係差唔多噶啦嚇，都係43鎖骨嘅頸鏈啦嚇。呢個咧就會深色少少嘅就唔係，其實唔係差好遠，深色少少，我發覺真係深色少少咧，應該淺色少少。你中意着淡色啲嘅，你中意淺色啲嘅，咁你就可以揀啦嚇。呢條咧就會係深色少少嘅嚇，咁亦都係唔難襯衫㗎。佢呢個係咪？佢呢個少少係深綠色咁樣係，都係唔難襯衫嘅，任何顏色嘅衫你都好容易襯。你見啲白色又襯唔到，係咪？深色衫亦都可以襯得到㗎嚇。咁所以咧就大家你放心啊，亦都係咧，佢呢個係一個8mm 嚟㗎。咁你不限年紀，任何年紀你都適合戴嘅嚇。任何年紀嘅時候，我都係會揀一啲呢啲嘅，我唔會揀一啲好鉗嘅顏色㗎。咁啊，大家可以放心啦。咁我哋過一過珠先嚇，咁亦都係咧，就係即係佢會有赤鐵礦㗎嚇，呢一啲價錢嚇，因為始終都係大眾牌嘅價錢嚇。如果你冇赤鐵礦嗰啲咧，嗰啲就非常之貴。咁但係佢呢啲遠睇都唔係泰國，同埋佢本身佢顏色都幾靚，係咪先？咁呢啲赤鐵礦嚟講咧，我都係當一個大自然嘅花紋嚟㗎，非常之好睇啊！咁如果你話喺你自己嘅皮膚度咧，其實要咁樣先最好嘅。係咪唔差嘅？葵涌廣場1樓啦，要留嘅客人咧就盡早留啦，因為我上咗去之後咧，要留貨嘅話咧，你要七日內咧就要直接去取㗎啦嚇，我就冇得拎翻嚟郵寄㗎啦，因為我啱啱去完啦，我冇咁快去再去，因為寄賣格仔鋪而家只係幫人留貨7日㗎，過咗唔拎嘅話咧就充公我嘅貨品㗎嚇，咁所以一定要去到去攞啊嚇，去唔到攞嘅唔好意思啊，我唔會再去冇誠信㗎，我唔會再留㗎。咁生客嘅話咧，你就必須可以留嘅，但係線上付款先咯，然之後去取貨就 OK，都係要7日內嚇。你冇得同我話，哎呀唔得，我趕唔切，我可唔可以延遲啲？唔好意思啊，就呢個唔係我去規定嘅規條，而係我租係寄賣店寄賣㗎，我要遵守人哋嘅規條㗎。咁人哋一視同仁，冇可能俾得你唔俾得其他人，係咪人哋揸型？所以係一視同仁，必須要遵守人哋規矩。請大家注意，好多謝支持，拜拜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咁大家進入我個 YouTube 頻道呢，請你先訂閱。訂閱咗之後呢，我出片呢，佢就會通知你噶啦。咁樣可以直接拉落去睇，但係呢，佢就唔係睇好多嘅啫。咁呢，跟住呢，你可以撳呢個影片，係啦，撳影片，影片呢就會好多，你可以去睇噶啦，睇任何一個。然之後點入去，點樣去更改呢個像素呢？因為通常 YouTube 呢，佢嘅設定呢都係100幾至200幾嘅，咁你可以喺呢一個好啦，咁咧你就可以喺呢一個花嗰頭點開之後呢，就睇畫質嚇，畫質嗰頭進階，將你嘅有嘅數字最高就你就剔佢最高㗎啦，因為我所有嘅片都係4K 嘅，要睇翻視乎翻你嘅電話啦、你嘅電腦啦、你嘅電視咧支唔支援到咁高㗎？唔緊要㗎，你剔翻去你有720或者1080，你就剔翻去最高嘅像素就可以㗎啦。然之後加大影片個畫面咧，可以撳呢個4方形啦。係咪應該大家都知㗎啦嚇？咁定格睇 Play 定格定格再點翻個畫面就會好清晰㗎啦嚇。然後再 Play 褪後向左點2點，佢就會褪後㗎啦。向前向右畫面嗰度點2點，佢就會向前㗎啦。好，當你縮翻個畫面呢，點翻出翻去呢一頭。出翻去呢一頭，好，跟住回翻去，咁呢就會出翻去我呢個大頁嗰頭，繼續往下碌㗎啦，咁可以睇得我之前係其他貨品嘅影片㗎啦。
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 May 啊，歡迎嚟到我貨品嘅 YouTube channel。呢個 channel 咧就不設留言嘅，如果有任何嘅查詢咧，可以去我呢個 Facebook page，仲有呢個 IG，仲有呢個旋轉拍賣店可以 PM 留言。如果咧想睇實物購買嘅客戶咧，可以去我租用嘅寄賣格仔店咧，就睇實物購買嘅，分別喺呢個葵涌廣場啦，同埋呢個西灣河泰安樓商場入邊嘅。咁寄賣格仔鋪嘅地址咧就會喺呢個片尾嘅。如果咧對礦物咧收藏同埋晶石飾物有興趣嘅人士咧，歡迎你訂閱我呢個 channel， 同埋咧喺我嘅影片讚好支持一下。仲有要開埋嗰個通知小鈴鐺，咁當我出新影片嗰陣時候咧 ，YouTube 咧就會通知你噶啦。好多謝支持。多謝你睇到尾啊！我咧仲有另外一個 YouTube 頻道咧，就分享我嘅遊記嘅。咁咧就係睇呢頭 May Show 係啦，就係呢頭啦。咁如果有興趣睇我嘅遊記嘅話咧，請過去訂閱啦。好啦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兩個嚇，媽咪拍貨先好冇？乖豬哦，拍貨先 ，OK。乖豬豬哦，媽咪拍一陣貨啊嘛，乖豬，謝謝，